哇！今日好好天，早晨嗱，依家咧就係泰國嘅8點47分。等陣咧去食個早餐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發去大皇宮。燕姐嚟呢度嚟咗7次啦，都未去過。所以咧嗱，一陣跟住燕姐嚟咯。哇！今日嘅天氣非常之好啊！你睇下有好多嗰啲外國人士啊喺度曬太陽啊，真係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食早餐嘅地方啦。Hello. So cute. 好可愛。睇得牛奶幾熱，滾熱辣嘅，你睇下，哇！其實呢度啲果汁都唔錯㗎，只不過早上唔想飲冰嘅嘢，飲一杯牛奶算啦。嗱，睇下呢度早餐同我哋國內嘅有咩唔同啊啦！哇，都係即係辣辣地嗰啲咯。哦，今日有意大利麵啊！哇，睇下我個新抱食咩先？西餐。睇下我個仔攞咗啲乜嘢啊？麵包。好似同我都差唔多喎。一杯牛奶，我覺得都奶味濃啲啊！其實奶有奶皮。係啊，嗱，結咗奶皮啊你啊！我們在家喝奶很少有奶皮的。嗱，真係有奶皮啊！俾大家睇下。係啊，嗱，食唔食得慣咧早餐？我梗係食得慣啦，我經常出嚟都係食呢啲嘅啫。我最喜歡吃麵包的。其實我覺得嚟到呢啲咁多選擇啊，麵包都唔使食一食啊！你睇泰國嗰啲米啊，炒飯睇幾靚，一條一條啊，好靚啊！但是我想喝粥吃麵條，這邊沒有。嗰啲係泰國米嚟嘅，真正泰國米幾靚。媽寫水果嗎？係啊，急水果啊，好靚喎！嗱，今日我早上捱夠咗啊，依家唔食啦。啲生冷嘢邊適合食啊？早上飲奶。咁我聽。嚟，拖住！1、2、3，耶！呢個咧就係好多夜叉喺度托住個塔，咩意思咧？就係托實佢係咪嗰個塔唔會冧落嚟啊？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嗱，我哋從先王殿行落嚟咧，左邊呢個咧就係尖頂佛塔。佢上邊嗰啲陶瓷咧，全部都係我哋中國景德鎮運過嚟嘅。因為聽講話佢有一個國王咧，非常之中意嗰個景德鎮嗰啲瓷器啊，不論佢係掟爛個碟好，掟爛啲乜嘢都好，佢唔捨得抌，佢慢慢咁儲落嚟之後咧，就慢慢將呢個塔咧，嗱你睇佢裝修，全部都係用嗰啲即係碎嗰啲瓷片啊，嗰啲嘢全部都係喺嗰度就整出嚟嘅，呢啲就叫做慢工出細活啦。我依家咧就係喺泰國皇宮玉佛寺菩提樹下。聽講話以前未開放之前咧，一般嘅人唔可以入嚟嘅。
嗱，我哋身後呢個咧就係舍利子塔，哦，係第4代國王特登喺印度請釋迦牟尼佛個舍利子過嚟呢邊，哦，放喺呢個塔裏邊供奉。呢個咧就係泰國嘅神醫藥師佛。我嚟到呢度，我順便祝我哋啲粉絲個個都身體健康、家庭幸福。依家咧就到咗拜拜嘅地方啦。嗱，呢座咧就係泰國嘅玉佛寺，因為裏邊咧就唔準揸手機去影相嘅，所以我哋出咗嚟之後先再繼續。嗱，去呢啲地方咧就要除鞋嘅，因為呢個係神聖嘅地方。依家咧我哋去灑下聖水先。嚟，祝我哋粉絲身體健康。依家我哋上去啦，裏邊咧唔準拍攝。嗱，跟住落嚟咧，呢個就係皇宮裏邊嘅吉祥鐘啦。呢個吉祥鐘咧，聽講話佢哋因為咧呢個國王登基啦，或者係即係每50年佢就敲一次，仲有個高僧即係升高僧嘅時候再敲一次。佢敲起上嚟咧，全個泰國都聽得到嘅，即係話好事嚟啦。呢度咧就係泰國王，佢係辦喜事嘅時候咧，佢就喺呢度嚟呢度辦喜事。然之後咧喺呢個位置咧，佢就喺度更衣。更完衣之後咧，就行過嗰邊咧就係騎大象啦。行2步咧，呢個就係大皇宮啦。哇，真係好輝煌喎！新抱仔，嗱，我哋呢個大皇宮之旅咧，就已經係參觀完畢啦。我哋依家係咪有啲肚餓啊？係。不如我哋去食泰國菜啦，好嘛？走。想唔想知道我哋食乜嘢咧？嗱，我個仔咧就食冬陰功，個新抱咧就泰食式炒粉。我咧就食咗個齋飯。嚟到泰國咧，有一樣嘢必須要飲嘅果汁，非常之正啊！嗱，呢個咖喱炒蟹肉咧，佢一餐飯都點嘅，佢用嚟撈飯食啊！唉，食飽飲醉啦！今日我哋嘅行程咧就完美結束啦。如果你哋嚟過泰國，邊度好玩好食嘅，話俾燕姐聽啊！